各位，9號烈風或暴風風力增強信號以及黃色暴雨警告信號現正生效。天文台話會評估係咪需要發出10號颶風信號。夜晚9點，颱風小犬集結喺香港天文台以南大約70公里，預料向西北或者西北偏西緩慢移動，靠近珠江口一帶。天文台話小犬嘅眼壁正係逐漸靠近珠江口一帶。受小犬影響，本港多處地區吹烈風，離岸同高地間中吹暴風。過去1個鐘，黃茅洲風力進一步增強，相關嘅強雨帶亦都正係影響本港。按照現時預測路徑，小犬會喺未來幾個鐘同香港天文台保持大約60至到70公里嘅距離。本港將由吹偏北風逐漸轉為吹偏東風，原先受遮蔽嘅地方可能會變得當風，市民需要保持高度警覺。天文台會視乎本地風力變化，評估是否需要發出10號颶風信號。同喺杏花邨嘅林海彤傾下，小犬同香港距離好近，你嗰邊嘅天氣情況點啊？係啊，掛咗9號風球之後咧，杏花邨呢邊嘅風勢咧都係越嚟越大啦。咁咧間唔中一陣強風吹埋嚟嘅時候咧，其實個人咧都係要扶住嘢先可以企得穩㗎。咁加上咧，即係杏花邨呢邊海邊啦，冇遮冇擋，咁所以咧其實都幾應風啦。風勢咧即係風力吹埋嚟嘅時候咧，其實間唔中都係即係企唔穩啦。咁加上即係除咗9號風球啦，頭先咧天文台咧都掛咗黃色暴雨啦。咁見到咧而家咧呢一邊都係越嚟越大雨㗎，即係塊面咧同埋成身咧都已經係濕晒㗎啦，咁咧再加埋啲風咧咁樣打埋嚟個人度咧，其實就好似即係俾針拮埋嚟咁樣，都幾痛㗎。咁我哋可以望下咧海面嘅情況啦，見到咧其實間唔中咧都有啲浪咧拍上岸，咁咧喺碼頭嗰一邊咧，其實啲浪咧有時咧都係拍到上嚟咧都係高過碼頭嗰個欄㗎。咁但係咧即係相比起之前打風嘅時候咧，而家嘅浪咧都未話即係拍得太多上岸㗎。咁咧而家都見到咧，其實都已經係冇市民喺度過嚟睇浪㗎啦。咁咧天文台咧都呼籲市民啦，即係要盡量遠離岸邊，停止一切嘅水上活動。咁我哋會繼續喺度跟進住呢度嘅情況先，交翻俾新聞部。唔該晒。另外受風暴影響，全日有90班航班取消，130班延誤。天文台改發9號信號之後，機場快線暫停服務。機管局話，抵港旅客可能要預留較長嘅時間離開。梁柏希報導。夜晚7點突然改發9號信號，大批抵港嘅旅客趕到機鐵站搭機場快線嘅尾班車離開。嗰邊啦，呢度冇位啊！嗰邊車站同車廂都逼滿乘客，職員在場維持秩序。快點！沒有了！機場巴士停駛，旅客淨係可以搭的士離開，的士站大排長龍。到港嘅旅客到時亦都可能係需要預留翻較長嘅時間咧，係喺機場安排翻出去市區嘅交通工具。咁都希望各位旅客咧係可以係留意翻。咁到時若果係主要接駁到機場同埋市區交通咧，就會係的士方面嗰個服務。難得出去旅行遇着打風，機場逼滿旅客。下晝開始有多個航班延誤或者取消，包括飛去成都、上海或者吉隆坡等地。大批旅客喺離港大堂等候最新消息。Worry. Why are you worried? Is it because you're in a hurry? Because I don't know it can go or not. Now I'm not sure how I can do. Maybe wait here or go back to Hong Kong City to stay. 亦都有旅客原本打算由香港轉機去昆明，但係航班突然被取消，行程都被打亂。剛剛的訊息非常亂，他告訴我 maybe 明天的航班不一定能夠起飛。我們可不可以從這裡先到深圳？深圳更多的選擇，讓他安排，讓我們飛到昆明。他說沒有，他沒有辦法。他說這是無法控制的天候的因素，所以我們很無奈。我們要去參加婚禮，所以我們現在沒有辦法，我們不知道是不是可以到哪裡去坐高鐵到昆明去。因為我們客人來到，你再忙，你一抬頭看不見，你說等一下我在忙事情，但他們就不理你，低着頭在做他們的事。機管局話取消或者延誤嘅航班，主要係前往內地同日本。
延誤時間平均30分鐘，呼籲旅客到機場之前上網查詢最新嘅航班時間。機管局話會增派人手協助旅客，有需要嘅時候會為佢哋提供食水同毛氈。Now TV 記者梁派報導。機場快線暫停服務，大批旅客喺機場等候的士離開。我哋睇睇現場情況。咁我哋見到由的士站排到去抵港大堂啦，呢個排隊嘅人龍。咁工作人員就拉起膠帶，指示乘客排隊。有旅客啱啱就話啦，唔清楚係因為颱風關係，機場快線暫停服務。咁以往佢哋嚟咗香港之後，都係搭機鐵去到市區，再轉乘其他嘅交通工具。不過而家人流實在太多，唔知道要等到咩時候先至會有的士到。現場情況先睇到呢度，速報消息都完啦。